靚唔靚，維姐？好靚，靚唔靚？OK 喎。有近咗我哋呢度啊！有花園咧，又可以種菜，送個菜園子，又有車位，最緊要有得玩，係嘛？有得玩，有嚟到呢度唔使戚住㗎咋，可以啦，係咁我行嗰時小心啲啊！因為最好啊，第一間唔使咁辛苦。第一間啊，呢度最好。呢個靚最好呢個。呢度兩房廳，你哋喺度好嘛？呢個啦，呢個。啊，呢度望到所有嘢。呢個靚。唔使你唔係啊，有朋友嚟搞掂啊！係啦。係啊，呢個廳咁大。即係就算10個人嚟都 OK 啊，我搞掂啦。啲零息啊，呢間屋就當你嘅名好冇？呢個好，好冇？呢個好，好冇？呢個好。你嚟做大使。呢個靚，呢個靚，呢個靚。嗱，1.5米床，1.5米床。靚啊呢個。有花園。唔使行。跟住有花園，有種菜喎。呢個靚。養貓養狗都得喎。就係冧包骨對住個花園。養嘢就得喎。呢個唔使。